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陳偉聰，我係Archive 同埋徐盈芳跑班嘅升級教練啦。咁嚟緊咧，呢12堂咧都會進行啲跑班嘅訓練嘅，但係咧我哋都會有啲評估嘅喎，所以你今日嚟到 FTC 啦上嚟啦，同物理治療師 Jackie 去講下呢個評估係啲咩嚟嘅。冇錯，係啊，喂，唔該晒聰 Sir。嗱，咁我介紹自己先啦。咁我係 AFTC 嘅物理治療師 Jackie。咁因為咧，我發覺咧好多跑班嘅學員咧，其實佢都本身可能有啲舊患啦。咁再加上可能一啲訓練，佢哋好想做啲成績。咁我有時 push 自己，咁可能就會有時有啲勞損嘅問題出現啦。咁所以今次我哋咧每個學員咧，其實我都會有一個檢查會送俾佢嘅。咁其實做啲咩咧？我哋就會睇下佢啲肌肉嘅柔韌度啦，同埋會睇下佢啲肌肉嘅強度啦，睇下有啲咩地方係需要去改善。咁但係最重要咧，我哋會問佢好多問題，即係問翻佢一啲跑步嘅習慣啦，或者佢嗰個病歷啦，或者佢嗰個唔舒服嗰個情況係點樣。咁因為個個人個症狀都幾唔同其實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希望咧，就每一個人可以即係因應佢哋個狀態、佢哋個情況，俾翻一啲相對嘅建議佢。例如話邊啲肌肉可能要做多啲伸展，邊啲地方可能要加強啲嘅力量，甚至可能喺個跑姿上面可能要某一啲地方要改善下，先可以即係改善到個痛症啦。咁我哋希望幫得到手咯。咁因為上一期咧，我哋都有呢個評估嘅，所以咧我哋都睇翻學生嘅各種嘅 report 啦，我哋都會提供翻一啲嘅伸展班同埋 core 嘅訓練啦，同埋一啲 hip 部嘅訓練。咁其實跑手咧大部分都係 hip 嘅位置比較弱啦，同埋個柔韌度比較弱嘅，所以咧我哋都會針對性呢樣嘅訓練俾跑手啦。我哋跑班係希望可以個別化，帶到俾各位同學唔同嘅針對性嘅訓練咁樣嘅。冇錯，同埋咧，我哋譬如做完一啲檢查咧，我哋都會話翻俾學員聽有啲咩要做。咁當然佢哋除咗上堂要聽聰 Sir教一啲唔同嘅練習之外咧，翻到屋企都會做翻因應自己嘅問題咧，去即係點樣去改善翻自己個動作啊，或者改善翻自己啲肌肉嘅強度等等。咁希望務求咧，即係減低一啲即係舊患嘅形成，同埋希望佢即係長跑長有啦。希望幫到啲跑友啦。冇錯。所以咧，大家快啲 join 呢個跑班啦！好，到時見。